係今次大推啊！大推，因為我已經知道咗呢一件啦，相熟嘅佢入貨嘅 supplier，跟住佢推薦呢件俾我哋，呢件 best 咁樣，跟住一望就真係靚喎！佢嘅版型咧係大件好寬鬆嗰種，有啲 boyfriend style 嘅感覺啦。跟住咧佢係我入面着咗件恤衫，但係佢都完全係零啊，完全係唔會紮住啦。咁我個手臂咧係去到呢度，咁其實佢呢度咧係我嘅手臂即係雙倍我嘅手臂咁闊咯，呢度係，所以好有空間，任何身形都 OK。同埋咧，你見到佢咁大嘅你唔好驚喎，因為咧我咁大隻咧我個人，我都揀入佢嘅話咧，即係我自己自由嘅話，咁即係話佢係一啲都唔顯臃腫咯。佢咁大件咧，但係咧佢係好有垂感喎，即刻垂落嚟，所以咧係完全唔會顯到個人好大隻咯。Raspberry 雪糕嘅感覺。係呢隻色咧本身咧我都驚大膽，因為比較鮮色啲啦。但係咧，我覺得着上身咧都係好顯氣色嘅顏色。好顯氣色喎，同埋好適合新年着，大紅大紫啊！呢件真係，同埋咧，我想講去旅行咧着呢啲咧真係超靚喎，影相。係啊，即係好過成日都着晒黑灰灰白白咯。